到底 situationship 係有冇一個存在嘅必要，或者呢一樣嘢嘅存在，佢係咪其實 provide 咗一個 easy option 去俾大家逃避所有喺愛情上面應該要負嘅責任咧？如果你硬斜車人又，你願唔願意去解決你自己嘅情感問題同佢一齊？但係嗱，我覺得可能車人有同我性格唔夾咧。我係因為佢靚仔所以沉啦，但你係佢唔靚仔都可以沉啊！真係邊樣好啲到底 situationship 呢一樣嘢，其實at the end 講到尾都係你愛自己多啲咯，未夠愛一個人去到你要為佢做 exclusive 嘅行為咯。當你喺度諗緊呢一段關係帶俾你嘅嘢係快樂定係內耗比較多咯。咁但係如果你內耗嘅時候令到你自己唔開心，你呢個時候就應該要停。Hello， 我哋係 Sober Sis， 你嘅人間清醒閨蜜團。好我哋今日要講一個好 spicy 嘅 topic， 就係 situationship。首先講下乜嘢係 situationship 咧？我覺得係冇 commitment， 但係又好似拍拖嘅關係，即係你哋會做晒拍拖會做嘅嘢，即係包括係拖手啦、錫啦。同埋即係好似拍拖咁樣，每日都傾嘅。但係你哋係冇 commitment， 即係你哋未必係 loyal to 大家，或者係對將來都冇一個 expectation。我覺得係咁。咁我想問啦，咁呢一樣嘢同 SP 同 FWB 同曖昧有咩分別咧？嗱，咁曖昧最簡單，我覺得曖昧就係純粹即係你乜都冇做啦，齋兩個人講嘢出街 texting 係。同埋曖昧你係唔知道大家想，不過 situation 都唔知。我覺得曖昧好似仲知道大家想點喎，即係好似大家係有一個目標咯，有準備想一齊，只係未一齊。唔係，但係曖昧其實對方未必係嘅，你都要估佢係咪真係想同你一齊嘅。咁到 SP 啦 SP 我覺得就係純肉體關係啦，即係唔會傾偈，好似朋友嘅傾偈都冇。唔需要咯，係啦，真係純肉體咯，即係大家約。邊度會啊 ？Date and time location 跟住就done。FWB 我覺得就係似朋友嘅，但係你哋唔會好曖昧。通常我 friend 咗好耐，跟住突然間進行呢個行為，一定係即係你新認識就可以進行呢個行為，都叫 FWB 咧。識咗好耐，你唔會對佢突然間有興趣喎，其實。即係或者佢個樣根本就都係你個 type，但係只不過已經 friend 咗太耐。咁你如果個樣OK 嘅話，都可以進行到。只不過你唔會有情感上嘅交流啫嘛。咁所以其實 FWB 就係真係冇任何情感上嘅交流，但係你哋係會朋友咁樣閒話家常嘅情感交流咯。係閒話家常，但係你哋都會做嗰樣嘢，就只係閒話家常。但係 SP 就零閒話家常，齋做嗰樣嘢。係 situationship 係最接近拍拖，但係只係大家都唔篤破嗰層紗，就係大家都留一個空間，就係即係唔會講未來咯。我覺得冇 commitment。講到大家都對大家有啲意思，咁你行為上又非常之曖昧咯喎，即係言語上又會關心大家，情感上又有交流，咁點解死都唔要一齊咧？我覺得首先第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哋會覺得佢哋而家係一個進步緊、自我追求嘅一個狀態 ，prefer 可能要追求自己想發生嘅嘢，所以佢唔想一段關係去 hidden 咗佢自己 personal 要 improve 嘅嘢，咁所以佢就寧願有一個人好似陪喺你身邊，但係你又唔使 commit，淨係得到快樂，但係你唔使照顧佢。事實上要開心就唔想要任何係啦，即係佢可能開心嘅部分，負面嘅部分就完全唔想要。我覺得係佢愛自己多過愛任何人咯。係啦，而我覺得亦都有好多人咧就會覺得，我而家面前呢一個對象，或者佢進行晒呢一啲嘢，感覺好好，咁但係面前呢一個人係咪就一定係最好咧？咁其實呢一個世界好大，難保我又識到第二個人更加好，咁我又唔想要呢個啦。同埋最主要係因為而家識人嘅途徑太多，係所以你就會變咗覺得，我咁多選擇，我幾時先知呢個人係我適合要一齊？即係我覺得呢一個都係個選擇困難嘅一個狀態咯。同埋第三個，我覺得都係啲人唔想去 take 呢個 risk， 因為有時你拍咗拖，你又要分手，咁你又唔開心，咁你就會覺得寧願從來都冇一齊過。係啊，真係好似好凄美啊！我覺得係啲人真係避險咯，即係唔想 take risk，因為唔想傷心咯。係咪通常話可能拍咗耐拖分開或者瘋狂分手嘅人會多啲有呢個傾向咧？即係佢俾人傷害得太多次，或者傷害得太深啦，佢未 recover 到，就會比較容易進入咗呢一個狀態。本身拍咗好耐拖，跟住你會覺得你已經付出咗好多嘢，咁但係你最尾都唔 work 夠喎，咁你就會有少少懷疑，點解我仲要繼續呢一個狀態咧？付出咗咁多嘢，咁你就會唔係好想再付出，即係好驚再 take risk 去令到自己唔開心。我都聽幾多身邊拍咗好耐拖嘅人有呢一個唔敢 take risk 嘅狀態。到底
situationship 係有冇一個存在嘅必要，或者呢一樣嘢嘅存在，佢係咪其實 provide 咗一個 easy option 去俾大家逃避所有喺愛情上面應該要負嘅責任咧？即係其實你諗下，我哋細個啲嘅年代，即係我哋中學、大學嘅年代，係根本冇呢一樣嘢誒，一個 option。正常你認識一個男仔，你係唔會諗到哇，原來可以進入 situationship 呢樣嘢。你好直覺，你自然就係覺得咁我就同呢一個人認識，跟住曖昧，跟住就可以一齊嚟。咁只係而家哇，突然間呢一個年代多咗呢樣嘢，咦又好似幾爽喎。咁於是乎大家就開始嘗試呢一樣嘢，竟然係變咗一個 norm。我認同呢件事係的確有人會覺得應該要存在，但係唔代表我自己係 buy 呢樣嘢。我覺得最主要就係因為自己係一個好唔穩定嘅狀態，佢嘅事業好唔穩定，或者係佢嘅 personal 嘅情緒好唔穩定。咁你喺一個咁唔健康嘅狀態，其實你就算 even 你踏入一個 relationship，你都會好容易分手嘅，因為可能你自己事業上升期，咁你又冇時間去陪你另一半，咁可能呢一樣嘢就會出嚟到另一半想分手咯。咁所以你咪寧願揀一個唔分手嘅人咯，咁咪唔會分手咯。嗱，第一啦，咁第二就你自己本身都已經唔係好 handle 到自己情緒，如果佢喺一個 relationship 入邊，佢就有機會剔埋對方係唔開心嘅咯。咁你就會覺得咁不如我唔好拍拖啦，我哋淨係享受戀愛嘅快樂，但係唔需要得到戀愛嘅難受。咁但係有冇一種可能就係純粹就係大家都唔夠愛大家，導致到你唔會想去解決呢一啲問題。如果你眼前呢一個人都係你夢寐以求嘅對象，如果你眼前車人優，你眼前車人優，你話你願唔願意去解決你自己嘅情感問題同佢一齊？但係嗱，我覺得可能車人優同我性格唔夾咧。車人優日日喺屋企中意耍廢，但係我係好中意做嘢咁，喂真係唔得喎！車人優你好靚仔，但係喂你成日爛泥咁，我真係搞唔掂，我仲要包養你喎。我會幫車人優去 build up 佢嘅KOL 事業咯，即係因為佢係可以賣樣噶嘛。咁但係咁佢自己心態上都要 OK 咯。咁有啲人就成日劈爛泥扶唔上病，咁我仲要拉你起身，咁我咪好攰，咁我寧願唔做呢樣嘢。但係我覺得如果嗰個人係車人，我會願意做呢件事。咁即係因為你好在意樣啫。講完啦，其實只係因為你係外貌協會。其實我係嚴重外貌協會，但係我真係好容易尋靚仔咯，即係靚仔做咩都啱。有冇靚仔想揾佢？唔該 DM 佢，呢個係佢 IG。最近剛剛單身人士。其實我都中意靚仔嘅，但我諗我冇你咁中意咯。我覺得我係中意順眼。但係咧，我覺得靚仔呢一件事咧，係令到我非常之容易陷入呢個 situationship 嘅情況。樣我覺得係重要嘅，咁但係你傾唔傾到偈係最緊要。其實好似你仲清醒過我。我一時時咁，即係如果當我陷入嘅時候，我就即係咪嘴炮呢樣嘢？其實係人都識嘅。其實我都唔知邊個好啲。我係因為佢靚仔所以沉啦，但係佢唔靚仔都可以沉啊！真係邊樣好啲到底？我覺得我沉親嘅都靚仔，你明唔明啊？我呢個就終極戀愛腦，情人眼裏出西施啊！可能對其他人嚟講，覺得佢唔係好靚仔，但係只要我同佢拍拖或者我中意佢，我就會覺得佢係全世界最靚仔。even 其他人嚟溝我都會覺得我男朋友靚仔咁多，我係唔會中意你扮奶下毛咁樣。但其實可能我男朋友真係奶下毛，我係有呢個咁奇怪嘅狀態。咁我覺得好好嘅呢一樣嘢。戀愛腦，跟住自己一睇翻，哇！成日河童咁。唔係咁咪好咯！你對一個人你中意嘅時候，你可以投放到呢個即係外表上面可以投放到感情。中意靚仔，但係我會好清楚佢唔係我要揾嘅人，即係佢嘅性格上，所以我係一個非常之清醒嘅暈船狀態咯。知道自己淨係尋緊佢個樣咯，但我都係好尋佢個樣。咁我想問你係支持定係反對呢樣嘢？佢有混淆到我嘅情感發生喺我身上嘅時候，我都會明知道我就尋佢個樣啦。咁但係我都會質疑自己其實係咪有少少中意佢咧？人係一個情感嘅動物，當呢一啲情緒湧現嘅時候，你就會令到你諗多好多嘢。縱使你理性嘅你可能係非常之清晰，但係你情感上係好難做到非常之抽離嘅。我覺得佢最主要其實 situationship 呢樣嘢係會令到人係只 focus 你當刻嘅快樂，但係就冇咗長遠嘅 planning。我覺得呢樣嘢係有影響嘅。假設我啱啱所講就係一啲可能事業上升期嘅人，咁佢太 focus 可能 personal space，佢好需要自己空間，咁佢就專心追佢嘅事業啦。咁但係佢就會真係忽略咗可能佢之後佢哋未來想點咧。咁我唔知道呢一樣嘢對某啲人嚟講，可能佢根本唔 care 佢自己想唔想結婚生仔，或者佢 care 佢之後將來有冇另一半。咁對嗰啲人嚟講，事業
situationship 咪好有存在表咯，咪就係睇你自己想啲乜嘢啫嘛。我覺得如果你長久地係喺呢一個 situationship 嘅情況裏面，即係可能你 back to back 一個接一個都係 situationship，當呢一樣嘢你已成習慣嘅時候，咁佢有冇影響到你之後如果想進入一個長期關係，你有冇呢一個足夠嘅能力去進入咧？我係覺得有嘅。situationship 嘅時候，你會 hold back 咗好多嘢都唔想講，因為你覺得呢一個只係短期嘅關係，咁其實你唔需要了解佢嘅背景，你唔需要了解佢內心世界。如果你一路以嚟都係習慣咗同你嘅潛在對象係咁樣唔講你自己感受，你唔去了解人哋嘅背景，而你亦都唔 share 你自己嘅嘢，你嘅感受出去俾人。好啦，咁當有一個對象看似有機會長久發展嘅對象出現咗，會唔會令到你你都對人失去咗一個信任，而你亦都唔願意去 open up 你自己咧？咁其實當你咁樣嘅時候，你唔會可以進入到一個長期關係裡面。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就係正正點解咁多人都進行緊 situationship 嘅原因。因為我覺得而家呢一樣嘢盛行到，即係佢成為咗一個 norm， 令到大家都覺得呢樣嘢合理化。以前嘅年代你曖昧其實就好順理成章下一步係拍拖嘛，所以你會表白咯，即係你會好有表白嘅呢個 procedure， 然之後就下一步拍拖。咁但係而家好似就係我唔知道佢係想 situationship 定係想同我拍拖喎。我覺得呢樣嘢仲 worse， 即係你連人哋想要，即係我覺得大家講明大家 situationship 咁樣仲好。Even 佢同我講話佢唔係想拍拖，我都會覺得其實係咪有1%？係呢個我覺得係真中意你得咯。佢咪講話佢唔想拍拖，你就覺得你會改變到佢，或者你會覺得用愛去用翻佢。Oh my god！ 呢個係終極戀愛咯。所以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好影響人，可能踏入一段關係其實好影響，因為你已經覺得呢件事係 norm。你首先你已經唔知對方想要乜咯，即係好似成個社會都係咁樣，好似你覺得我呢個社會可能你想要拍拖先奇怪，你想認真拍拖你先奇怪。你係一個正常，但係人哋覺得喂唔使咁認真啊。當你個 situation 同你講話我未 ready 拍拖，跟住你就會喺度懶係嘢啫。其實我都未 ready，其實我好 ready。我喺度講假話，同埋你唔想失去佢咯，你就可以繼續苟延殘喘呢一段不知名嘅關係。如果你真係喺一個 situationship 入邊，而你係一個想拍拖嘅人，其實你應該要真係一係 leave him alone，一係你就講出嚟，你就唔可以驚失去咯。我覺得好難做到咯。你享盡晒呢一段關係裡面嘅 benefit， 你點會想無啦啦斷咗啫？你唔會自己主動話我想要斷，我哋一係一齊，一係一分開，你唔會咁樣講。當你如果真係喺一個 situationship 入邊嘅時候，咁你係想拍拖而對方唔想，你都好明確知道對方唔想，咁你一定要同佢溝通咗先啦。一係咁，二就係你真係要慢慢將你自己心入邊嗰個情感你要 shift 佢，可以喺另一個 pool 度揾一個係想拍拖嘅人。咁但係你將你嘅情感 shift 佢，呢個係 potential 如果佢同你拍拖係一個認真嘅人先啦。你唔好再繼續將你個情感擺喺一個錯嘅，一直都錯㗎啦。咁起碼你慢慢可能你將你10% 擺去一個可能認識新嘅朋友，即係望佢哋一開始即刻一齊㗎嘛。你唔好咁搶先，大佬。Put all the egg in one basket，哇錯晒。一段 situationship 嘅關係有冇可能去到最終係可以一齊到咧？哇！呢會試下可以一齊到咧？其實係好難。前幾日真係同人哋討論過呢個問題，我覺得唔得咯。我都覺得，因為你一開始享盡咗嗰樣嘢，點解你要想 back to 去佢痛苦嘅地方？我有 friend 係一齊到嘅，去到嗰一個位，你又有一個 point out 咗出嚟，就係佢想去拍拖。呢一個時候，另一個人就會諗，到底佢想失去佢定係佢覺得佢唔想失去佢，到佢要同佢一齊。你嗰個 friend 係佢突然間一日無啦啦有提出呢件事嘅？我唔知道佢有冇咁樣提出，但係我諗佢哋有傾過呢一樣嘢咯。我唔知佢係 exactly 係真係齋轉發，定係個男仔開始慢慢帶佢出去佢啲 friend 嘅 gathering，跟住開始 post IG。嗱，你一 post IG 就知咩料㗎啦，就一齊㗎啦。你 post IG 就一齊㗎啦。post IG 通常一係完全冇嘢，一係就一齊咗。我諗嗰啲係唔會出現嘅。所以大家知道，如果你喺你嘅 crush 嘅 IG 度見到有另一個異性嘅存在，咁就真係代表冇嘢，真係一定冇嘢咯。你有嘢嘅你唔會睇到咯。係真係，即係你有嘢會俾你見到。你仲喺度 stop 緊佢 tag 嗰個人嘅 IG，你真係諗多咗。你有嘢嘅就唔會俾你 stop 到。冇錯。所以大家真係小心呢啲唔用 IG 嘅仔，我覺得好棘啊！我覺得。其實係，我都 prefer 啲人有用 IG，所以我覺得就算佢幾唔用咧，你都可以 repost 下咯，即係個 repost 下你啲 friend tag 你嗰啲啊。我起碼好似我哋 day to day 我有少少了解，係佢完全唔用，有一個位就係我好難信佢，即係我都好難去覺得呢個人點解可以咁透明咯。好，咁不如我哋分享下我有一個朋友嘅 situationship 嘅經歷，就係咁佢係單身嘅，咁然後就喺交友 app 上面認識咗呢個男，我唔係好記得 detail，總之就進行了。
咁啊進行完之後咧，就發現原來佢係同佢個 ex 有啲糾纏不清。咁就因為男仔同埋個男仔同埋 ex 有啲糾纏。呢個其實都好 basic 喎，呢啲人真係太多呢種人。佢有個説法咧，就點解要糾纏不清咧？就因為嗰個女仔，即係嗰個男仔就外國回流，咁個女仔咧就本身係外國識嘅，咁啊跟咗佢一齊嚟香港。個女仔唔係香港人嚟嘅。咁所以佢嚟到香港之後先至分咗手，咁所以咧就導致佢喺香港冇人冇物。個男仔咧就就算分咗手都覺得想要即係 take care 佢，起碼等佢即係 settle down 佢嘅生活喺香港，所以就繼續糾纏不清。我唔知佢係尋佢乜嘢啦，即係尋呢個肉體嘅碰撞啊，定係尋佢個人啊？我哋佢嘅朋友，我哋都勸説佢咧，點解要將簡單事情複雜化咧？咁你而家趁你尋得未係咁深嘅時候，咁你快快去識個第二個咪算咯，即係有乜需要請教佢，仲要等佢，即係佢有乜嘢值得你咁要尋入呢一段 situationship 咧？但我想講，我係真係完全相反，我係人哋如果 once 我發生咗關係，我就即刻抽身嘅，因為我係會覺得佢只係愛我肉體好核突喎，你同 IG 舊公有咩分別啊？講真，同佢發生關係我就會覺得。但我同佢發生關係，然之後佢仲好 desperately 係咁問我。但有冇一種可能純粹你嘅 experience 係唔好，所以先有呢個感覺？嗰刻嘅我係 OK，的當我翻到屋企，跟住佢好似好 desperately 想再見我或者乜。咁可能佢真係只係想見你咯，都冇話要做啲乜嘢咁。但係佢呢一個狀態係會令到我，即係我真係會好下頭。咁唔通你想人哋同你發生，然之後佢唔問你，咁佢 which one is first？咁你自己諗。我唔知發生過呢件事，我就覺得我唔中意，我好唔 OK，真係好唔中意發生完關係之後，跟住嗰個狀態，我係會即刻下頭。我揾個我要拍拖嘅人先做呢件事，所以其實我係好清醒咯。咁你覺得有冇呢個試車嘅必要咧？交往前試車嘅必要？但係因為我係有愛，我就好開心。咁係，不過係呢個用愛發電嘅人嚟，我發電唔到啊！我係真係完全係100%戀愛腦咯，即係我係真係好犀利。我唔明點解自己可以咁弱智咯，即係我唔希望呢件事發生，但係佢繼續持續咁發生緊，所以我覺得我應該要傳染少少外貌協會俾你咯。你點樣傳外貌協會俾我都冇用，因為對我嚟講，佢已經係我外貌協會嘅頂端啦，你明唔明？我係覺得佢靚仔啊，咁點算咯？唔中意佢咪唔講係靚仔咯，但我只要一中意，即係可能我中意 A B C D E， 嘅 A B C D E 都係靚仔，但可能旁人眼中佢就唔熟。兩隻豬一齊，你真係仲要驚人哋搶咗你隻豬，冇人 care 你隻豬咯 ，OK？你隻豬勁醜樣咯。對你嚟講，你點樣會陷入咗呢一個 situationship 咧？真係我唔會陷入 situationship，因為我係純愛戰士，我係要拍咗拖先。現在經歷嘅東西都係曖昧。曖昧其實我嗰啲算係，其實都係，因為我係真係想同人哋 build 一個 long term relationship。曖昧係有冇必要係 exclusive，即係有冇需要係一對一嘅曖昧咧？定係你覺得佢都可以同時同好多人曖昧都可以？我應該咁樣講咯，咁我覺得曖昧係你冇得去要求人哋同你一對一嘅喎，咁但係當你喺同唔同人嘅狀態之後，你就會 realize 到邊個最適合你，邊個同你冇咁適合。但係我覺得呢個過程係你哋唔需要講到明話係咪一對一，定係你都唔需要話俾人知你有好多個。咁但係你自己去篩選啦。咁你當你 feel 到佢慢慢飛歐，其實你就知道佢已經有第二個啦。但我會話佢冇咁中意你咯。佢冇咁中意你咯。咁當佢冇咁中意你，其實你都唔會咁中意佢咯。都係。曖昧最好嘅狀態就係你係 feel 到人哋尋你，你先會更加尋。即係當佢譬如佢買早餐俾你，就會更加中意佢。我咪話我會尋佢 double text 咯。佢某一樣嘢對你好，人哋同我慶咗生日，跟住佢好有心機同我慶咗生日，我就會更加尋咯。一個人完全日都冇覆過你，唔會尋咩？有咩好尋啫？你冇傾偈。唔係㗎，好多人都好多 situationship 嘅人就係會尋呢啲嘢咯。佢就係覺得我唔清醒，係啦，好唔清醒咯。就係話人哋佢一唔覆啦就囉囉攣啦。即係我 feel 到人哋冇咁中意我，我都會逼自己望住人哋，或者係我會盡量或者識新嘅人。咁識個朋友啫，你唔一定要一齊。咁但係要做啲注意力。你唔好自己成個笑話咁。咦，10日冇覆你，你唔好就覺得其實佢係咪中意我？自己佢好冇。好多呢啲 friends 咧勁猛嗰啲咧，我男朋友一個禮拜冇揾我，時不時分手了。我仲要有個 friend 會同我講話，就已經可能3日冇覆佢咗。其實我自己 OK 呢啲唔係嘢傾偈關係。跟住自己喺度合理化所以啲人係 OK，咁但你要有真係拍拖嘅名分，然之後你哋講好咗，你哋唔需要人哋傾偈，你兩方都 OK。但問題係唔係你曖昧或者 situationship 緊㗎嘛？你唔需要幫佢對方去作理由，或者幫對方去諗嘅藉口咯。好多嘢都係行動已經反映咗你個心理。situationship 呢一樣嘢其實點講到尾都係你愛自己多啲咯。我未夠愛一個人去到你要為佢做 exclusive 嘅行為咯。situationship 呢樣嘢其實佢係
冇問題嘅。你如果兩個人都覺得呢樣嘢係存在嘅，咁咪 OK。咁你冇一個想拍拖，一個想 situationship，咁你咪 kick 咯。即係當你喺一個 situationship 嘅時候，你自己都要好清醒咧，自己係做緊啲乜嘢咯。即係譬如你知道而家咁喺 situationship，好啦，你知道自己哇突然間好沉悶，你開始好 care 佢某一啲嘢啦，或者開始好 care 佢係咪有其他人啊，或者開始令到你自己都好內耗嘅時候。咁你就要反思到底你係咪適合繼續？即係你喺呢段關係入邊 realize 到你幾時應該要停，幾時係享受緊。當你喺度諗緊呢一段關係帶俾你嘅嘢係快樂定係內耗比較多咯？enjoy 成個過程，即係你哋成日出去玩係開心嘅。咁但係如果你內耗嘅時候，因為佢唔覆你啊，或者你想知道佢做乜，而令到你自己唔開心，你呢個時候就應該要停咯。即係你就要諗下，你應該要同佢講，定係你自己 hold back 翻自己感受咯。我點樣無啦啦去提出呢一件事話，好難講出口咯。你簡單啲嘅方法咪就係你 hold back 咯，你簡單啲自己自行飛自己慢慢可能去將啲注意力擺翻喺工作啊，或者你識下新朋友啊。你必要時，如果你真係沉咗一個位，你問佢你想要啲乜嘢，你唔好話你自己想拍拖，唔好自露底牌。你唔好得自己揦起張被咁樣。你可能問人哋到底你 look for 啲咩，咁你咪聽佢 respond 裏邊去諗咯。同你講其實佢都想拍拖嘅，我唔知啦。佢想拍拖，但係佢想嗰個人唔係你。咁佢冇咁正同你講，但係我覺得係咯，所以你咪 get 錯啦。好啦，你問佢其實我都想拍拖，跟住佢自己冇講得好。我覺得唔係㗎。如果當你咧唔想同呢個人拍拖，你就會話你唔 ready 拍拖。聽到人哋同你講話我唔想拍拖，我未 ready 拍拖，即係代表佢唔想同你拍拖。我覺得我想拍拖都唔代表我想同你拍拖。如果我係真係想同你拍拖，我唔會咁直接同你講呢單嘢。我同你講，我就係當你係 friend 咯，所以我先會同你講我想拍拖咯。係咪咁樣先？唔係喎，我唔係個原因。你會同你中意嘅人講，我真係拍拖，你會唔會咁樣好 desperate 喎呢件事？如果人哋問我 look for 啲咩話，咁我 look for long term relationship 咯。我唔係想我人拍拖，我就會話我未 ready 拍拖。但係好多時候你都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你講嘅嘢又未必係真嘅，人哋講嘅嘢又未必係真。即係你係 situationship 最好嘅狀態就係你冇揣摩人哋點諗，你只係諗你自己想要乜嘢。當你要去諗人哋點諗而令到你自己唔開心嘅時候，就係你應該要停止嘅時間。即係其實 basically 個 theory 就係要享受當下咯。係，咁但係當你享受唔到當下，你開始內耗，咪即係代表你要停咯。呢一個就係我哋最終嘅分析出嚟嘅一個 advice 咯。係唔係啱就大家自行判斷，我都唔敢講。我覺得大家 situationship 呢啲嘢都係可免則免啦，即係唔需要咁多咯。我覺得唔好當咗呢一樣嘢係最正常嘅拍拖嘅 procedure，或者係諗清楚自己想要乜嘢咯。你想有呢樣嘢，咁你去做呢一樣嘢，你活在當下，你享受嘅，我覺得係冇問題。咁但係如果你自己都唔係想享受呢樣嘢，或者你只係因為人云亦云，或者大家都覺得係當時享受嘅話，咁我覺得你真係要諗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嘢。係，同埋都係建議比較理性、清醒嘅人先好做呢件事。本身你都知道係啦，你知道你自己好戀愛，你好容易因為人哋少少欣慰或者少少舉動，你就胡思亂想。其實我覺得都係唔好咁輕易去玩呢樣嘢，即係呢樣嘢唔係人人都玩得起咯。係，真係即係最終傷嗰個都係你自己。咁今集我哋講關於 situationship 嘅就差唔多啦，大家有冇啲咩想發表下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即係講到呢度都有啲心酸。有冇啲好男仔介紹下俾我哋？兩個單身嘅女主持。好慘啊！即係我哋侃侃而談嗰個感情導師，但係我自己都自身難保，真係。可以同我哋交流下。好啦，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